其實一直以嚟我都想請啲叻嘅廣東嘅師傅翻嚟啦，咁希望做好個廣東式嘅粉麵嗰啲食物啦。咁啱啱羅富記又即係光榮結業啦，咁所以佢就話不如可以介紹呢幾個師傅過嚟幫手咯，咁樣算係一個真係一個緣分啦。如果佢哋冇嚟嘅話，我諗變咗可能食唔到話兩樣嘢都好嘅鋪頭咯，所以變咗而家啲味道越嚟越難揾到係真係正宗啦，我覺得係咁樣啦。我名叫 Roger 啦，我係鹹麵記嘅第二代嘅接班人啦。咁我爸爸媽媽咧就喺80年代初咧就創立咗鹹麵記嘅。我哋做傳統魚蛋粉咧，可能俾人覺得有啲舊啊。咁我所以想做啲新產品咧，例如咧，我哋加咗啲廣東式嘅正宗嘅雲吞水餃啦，同埋有啲炸嘅鯪魚球啊，嗰啲咁嘅新嘅嘢。香港嘅粉麵咧，點解要分開潮式同廣東式咧？我嘅方向咧就希望咧唔好話分啦，唔好分潮式同廣東式，就成為一個叫香港嘅特色嘅粉麵。羅富記呢個名都聽咗好耐㗎啦，肯定係香港一個好出名嘅牌子，因為佢歷史好悠久啦，都成有70-80年㗎啦。佢哋嘅味道係我一直以嚟都覺得佢哋係好香港式地道嘅嘢食咯。我哋年頭就請咗一個羅富記嘅師傅先，佢而家咧就坐鎮喺我哋嘅上環鋪嘅。咁就跟住我哋開呢個炮台山鋪咧，就請咗啲另外多3個。而家我哋前後有4個羅富記嘅師傅喺鹹麵記嗰度。我想做翻佢哋認為最好嘅味道，做翻最傳統嘅味道。咁食材咧一定唔好慳，唔好將貨就價咯，1分錢1分貨。咁好似啲大地魚啊、咩蝦角啊嗰啲咁嘢，牛腩啊嗰樣嘢都要用啲靚啲咯，一定要過到自己嘅關先啦。我可以咁講啦，喺呢度食到嘅嘢都係喺羅富記嘅招牌咯。羅富記有幾出名？同大家簡單 wiki 一下。羅富記喺1920年代中山創立，1959年喺中環開鋪，分別喺皇后大道中同埋擺花街有2間鋪頭。老闆羅卓林將佢爸爸小欖家鄉嘅顯界鯪魚球同埋鯪魚湯粥底帶到嚟香港，從此成為中環打卡美食。門口個鯪魚招牌代表生意源源不絕。歷經65年，2025年結業最後一日，客人蜂擁而至，大家都係想再次回味一下呢種老香港粉麵嘅傳統味道。1 like 等於10 book， 中意我哋嘅影片就記得 like、subscribe、share 同埋撳我哋鐘仔啦！你哋嘅支持就係我哋奮鬥 OT 唔瞓覺嘅力量啦！而家鯪魚球咧真係彈得起㗎嘛，好似乒乓波咁嘅。我哋而家都係一樣彈得起嘅，嗰個斤兩啊、配料啊、配方啊，全部跟足晒嘅。有啲好多人都叫我阿梁哥，做咗羅富記40年，都係做翻個老本行咯。雲吞水餃、牛腩、炸醬、羅富記嗰啲鯪魚球特別出名啲嘅。出品最緊要最好嘅，咁我話都會盡量最好啦。做咗鯪魚球咧，以前咧就中央街市咧，即係中環街市啊，嗰啲鯪魚咧，朝啲好新鮮咁劏出嚟嘅。咁啊，因為而家個食物鏈問題咧，你出去買豬肉，佢都係差啲㗎。盡量讓有得客人提出乜嘢，執乜嘢，我就盡量去改善下啦，會做到最好啦。鯪魚我全部都用新鮮靚嘅，差鯪魚球打嘅時候咧，就要有一個陰力、個韌力喺度，就下得夠。夠爽咯，啲球球係咁差嘅下咧，咁你嗰啲又唔會彈起嘅。落水嘅咧，嗰啲咧就要滑彈牙嘅，咁所以咧佢就冇其他嘢嘅，淨係得陳皮啦、10年以上嘅。炸嘅咧就會用香料啦落去啦，有五香粉啦、蒜蓉啦、南乳啦，香口嗰啲嘅。炸好炸脆咗，咁啊外就脆嘅，內就嫩彈牙嘅。得㗎啦。我幫襯咗好多年啦，因為我都係潮州人嚟噶嘛。
咁喺德輔道西嗰陣時已經幫襯，我特登過嚟啦，因為我住喺香港半山嗰邊。佢炸鯪魚球係以前一間老字號嘅師傅整㗎嘛，同以前即係一貫嘅水準咯都。咁香啊，同埋都係好有鯪魚味咯，亦都係 QQ 咁咯。咁羅富記師傅嚟就更加吸引啦。咁我嚟到咪想懷舊下，想食啲鯪魚球咯。如果佢做埋炸魚餅，用鯪魚炸魚餅做小食咁啊，更加好啦。羅富記都叫傳統啲嘅，特別嘅大地魚味咧，特別食得出嘅，佢細細粒，咁食落去咧特別彈牙爽口，嗰啲地魚末食落去咧有個黐牙個香味喺度。不過而家都幾靚㗎啦。糟湯就主要就豬骨啦、大地魚啊、蝦頭殼啦，用蝦殼咧煲嗰啲湯咧就清香啲嘅。你如果有啲用蝦米咧，就用啲就唔好咁清香嘅。大地魚咧都差唔多有成半斤一條，咁啊我呢度都8至10條到，所以呢個淨係嗰個地魚咧，我哋嗰度咧去咗都幾百蚊嘅啦。咁啊，所以我老細咧就話不計成本，咁我咪同不計成本喎抌落去，最緊要隻湯靚。細細聲啦，冇俾老細知。佢一陣就骨嚟嘅，一邊係肉嚟嘅。咁個層皮咧就搣張皮，嗰啲肉咧就另外攞開。咁另外一邊有骨嗰面咧，放香咗之後咧，咁咪燒到黑得啊嘛，咁啊刮咗佢，擺落煲湯。大地魚咧同埋蝦頭殼咧都係臭嘅，所以必須要落翻啲羅漢果落去清人調和翻幾個鐘㗎，都起碼都要4-5個鐘。金黃色，有少少甜甜地嘅個鮮味，飲落去啊，嗰喉嚨咧係好舒服嘅。嗰陣肉攞嚟做咩啊？就第日將嚟炸咗佢，用機打碎成粉，咁攞嚟做雲吞嘅，攞斤半或者1斤至1斤半到豬肉到啦。咁啊，淨係有一個芝麻粉啦，炒香啲芝麻打爛打碎咗佢之後落去，咁啊特別香嘅。咁啊，仲有一個麻油喎，個風味喺度，就唔會夠喉啊，滯住個喉嚨啊。我哋都係用包法咯，搣開就好似隻線咁就可以做到成隻蝦落去啦。成隻蝦咧，因為佢一熟咧，嗰隻蝦咧會撐開翻嚟佢。金魚尾咧就做唔到嘅，你唔識剪咧係好大件事㗎。起檔都好緊要㗎。一上手揦個麵咧，爽唔爽啊，黐唔黐啊，腍唔腍啊，咁嗰啲麵咧可能就走咗價啦。搞到佢冇咁靚冇就唔好咁大火啦，咁啲雲吞就唔會散。你抽唔到咪會剎車咯，啲飛係咁飆出嚟，跟住唔知邊張打邊張，咁就亂咯。喺中環嚟講咧，嗰時咧羅富記最出名。89年至到94年最黃金嗰幾年，皇后大道中144號就嗰度幾百尺嘅樓面啫嘛。我哋都用咗28個伙計，連埋洗碗就8個，太好生意啦！啲嗰啲台咧，呢啲咁同，有時坐6個人㗎，2個電視台成日嚟，好多人未開門排隊嘅你啊！我11.9閂門嘅，1點鐘都收唔到工。咁啊，佢唔做，梗係唔捨得啦！我本身我都食嗌喎，你唔做，不如就俾我哋做啦！我哋會知。就有傳聞就話，後期啲水準係好渣喎，羅富記好似跌曬鑊喎。有我哋提過好多次添，老闆係揸得緊啲嘅，咁就伙計當然冇話咁樣理氣啊、懶散啦。我哋以前咧。就諗住自己出嚟做嘅，咁所以樣樣都識，就好似而家啲咁煮喉牛腩咁啊！你真正做到嗰個柱侯醬就做唔到噶啦。好似我哋咁做啲清香腩咧，更加冇人做，就懶咧就走去買啲柱侯醬，就冇好似我哋咁咧，咁啊都磨時都爆香咗佢咧，先至去燜咧。比較清香啲咧，仲有呢個醬煮得好啦，燜嗰啲嘢出嚟咧正香嘅。我哋就唔用嗰啲柱侯醬，偷懶做法得啦，不過唔靚咯。教個葱蓉蒜蓉嗰度咧，爆溶咗佢咧，再炒到佢起溶，都要成個鐘。
功夫落去就用最簡單嘅，俾落啲心機，好似藝術咁做一樣嘢落去，唔煩。我工作係當一個藝術嚟嘅。魚片頭嗰啲咧，佢係好有魚味同埋好 juicy 嘅，佢冇乾真真，同埋唔係有好多粉啊，嚇好有魚味。雲吞麵同埋魚蛋粉都係香港嘅 signature 嚟㗎嘛，同埋個湯底亦都好好，好似有啲大地魚咁樣，我記得。我覺得佢炸得金黃啦，同埋都佢唔係太硬嘅，咁食落去又即係夠軟味咯，所以我特登買咗2盒翻去嘅。今日試食咗個豬啊，覺得點咧？好好喎，比起我喺其他地方，譬如深水埗好有名嘅，我覺得佢呢度反而比佢好添喎。咁我諗最緊要料好啦，料唔好乜都假㗎啦。我今日食個京都炸醬麵，我都啱啱好喎，佢有少少辣，我唔食得有太重嘅茄汁味咁我 which is 對我嚟講反而好啲啲。做我哋飲食冇簡單嘅，其實入邊好多嘅功夫啊，或者秘方或者技巧咧，係唔係話喺屋企可以做到？即係好似啲蝦咁樣，你要知道啲蝦係點樣去處理啦，個調味啦，係咪先？因為呢個味道亦都係，如果再唔去保留嘅話，可能我哋嘅下一代已經食唔到而家咁好嘅味道。太簡單就唔算話簡單嘅。不過有啲人嚟嗰度我食咧就話，我哋都終於食翻我哋以前細個去食同阿媽去食嗰啲味道啦。雲吞麵好少人欣賞，食雲吞麵嗰趟人咧，都上咗年紀嚟嘅。你覺唔覺得？而家食興食啲咩米線啊、大碗乜乜啊、嗰個鮮辣乜乜啊嗰啲都要面對㗎啦。你而家時代都係咁變，時代喺變緊啊！我希望有人入行咯，梗係想啦！我而家70歲，我唔知啊，做嘢而家咯，做咗幾多年咯。香港嘅飲食都係算一個叫非遺嘅文化嚟嘅，我希望呢樣嘢可以一直保留落去俾我哋嘅下一代咁樣，唔好俾佢失傳咯。我媽成日講一句説話：有麝自然香。我都希望即係啲人會 appreciate 啦，即係會欣賞啦。當然我唔會話同大家講話食100零蚊一碗嘅魚蛋粉、蜜牛腩麵，唔會啦。我唔敢話好自誇話最好啦，但係我哋真係個味道係物有所值，真係 OK 嘅，唔錯嘅。